Hello，大家好 Hello，啊！今日咧又係見到 Zoe 同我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當然見親佢都係做好多嘅，因為佢做好多嘅能量嘅治療啦。咁如果大家朋友仔咧上集有睇過，我叫我 Zoe 講解下音叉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未睇嘅，就記得翻去睇翻我哋講音叉嗰個片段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想 Zoe 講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動物傳心啦。嗯即係因為其實好多嘅能量治療咧，如果識得動物傳心嘅話咧，可以我覺得會更加可以事半功倍，係嗯，不如等雖然，你會覺因為可能有啲人都仲未好，即係而家雖然動物傳心認知嘅人多咗，但係其實嗯仲有好多人可能未知係咩嚟嘅，又或者等雖然講下點解當初又走咗去學動物傳心咧咁樣咯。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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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其實動物傳心，講下我嗰時點解學先啦。其實本身冇諗住學嘅，因為同普遍人一樣，都係會諗應該好難學啦。啊，個人都靜唔到，點學咧？嗯誒、即係真係冇諗過噶。咁但係嗰時係因為自己養得多啦，有4隻狗，有隻倉鼠，係啦。嗰時應該未有松鼠嘅。咁嗰嗯，時咧就揾咗我老師啦，阿 Jo 啦。咁嗰時覺得哇，點解佢上門收咁平嘅？但係你有冇係啦，質疑過㗎嗰時？即係有冇覺得神棍嚟嘅？會唔會呢啲？因為坊間好多人都係咁樣講㗎，即係仲有啲啲人人會哦係啊係啊有，其實而家有時都有會問我呢個問題㗎。嗯但係就算有傳心師都會問我嗯呢個問題啊，即係佢同我嗯傾偈啦，佢嗯問我點樣面對啲人覺得質疑啦。其嗯實我覺得如果你唔信，你唔會去揾呢樣嘢去問咯。如嗯果你問得你就信咯，如果唔係其實冇乜意思啊。咁當然你話係咪有啲咩科學實證？其實而家嘅科學家已經去研究量子啦，會去研究一啲能量啦，但係其實就算話係科學家研究，總有一班人會話呢啲係偽科學，唔係嗯真嘅。嗯咁邊有得講嘅啫？其實個世界永遠總有人唱反調嘅。咁嗯你信，你又覺得對得到你啲嘢係啱嘅，咁其實我就覺得 OK 啦。即係嗯有時都係講濕片文啦，濕片文成嚿嘢，你真係實實在在拿喺手食噶啦。好多人都好 buy 濕片文啦，覺得有用啦。但係總有一啲人會覺得，心理障礙嚟嘅，心嗯理安慰劑嚟嘅，邊度有用啊？但係其實你會好好實在，其實喺你嗰隻動物或者你自己，你會睇到嗰個反應同效果咯。咁就算係心理嘅安慰劑，俾你有效果，你都抵咗啦。即係係我成日覺得每樣嘢都總有人會覺得唔好嘅，咁冇得去計啊。但係我嗰時都信任阿 Jo 嘅。因為我諗我請佢嚟我屋企嘅時候，係因為上網都睇到好多佢嘅例證啦，而且佢真係幫過好多動物啦。你會見到好多係真係可能揾動物嗰啲，佢係真係實際見到嗰個情況，即係嗰個位置環境係點樣，佢畫得到出嚟。咁呢樣係真係你冇得講假㗎喎。但係咁又咁講，你去揾完嗰個位置，代唔代表隻動物喺度等你呢？你人都未必喺嗰度等你啦。咁點解你會覺得你傾完隻動物一定喺嗰度等你咧？即係我覺得根本有啲嘢係啲人即要揾嘢嚟 challenge 就一定有咯。咁我嗰時就係覺得，哇，咁計落係平咗嘅，因為咁多隻佢一個鐘入問嘛，咁有啲可能冇咁多嘢問，有啲少啲噶嘛。咁佢上到嚟咁就其實佢真係好有天分嘅，佢就係即時已經可以好多嘢都溝通話到俾你聽啦。咁我嗰時問佢，喂，點解你唔做教學嘅？我話教學咧，你會可以賺多啲錢啦。我話你咁樣，我問佢你點維生？即係因為我覺得呢一段好多可能好多動物傳心師都有共鳴。係啊，係啊，咪真係喂嗰時好多年啦。不過好似我嗯學全身係咁多樣嘢，第一樣嘅應該有6、7年前嗰時嗯係冇諗住學噶，但係就係嗯因為我問完呢句說話，有一日阿 Jo 同我講，問我有冇興趣學，我話咦你終於出嚟教啦。咁其實佢出嚟教我同過佢講，我一定支持你嘅，因嗯為嗰時佢話唔教係因為覺得好麻煩啦，佢自己唔係中意教人嗰種人。佢嗯中意真係做正，咁始終我知好多人都係咁嘅，但係佢有個天命就係布斯娜嗰時病啊，
咁唔知嗯即係仲有幾耐啦。咁佢覺得有啲嘢要傳承出去，所以佢就繼承咗呢一樣嘢出嚟教。嗯咁我覺得一個即係呢個人好好啊。嗯我覺得呢個老師係個心地又善良啦，佢又有能力啦，佢又真係幫緊動物。嗯咁我就覺得佢出得嚟一定要支持咯。咁所以嗰時係諗住就算學唔識都好啦，都係支持噶啦，點都嗯報咗先啦。即係我覺得每一個人行出嚟第一步，其實都好需要人支持咯。所以我自己係覺得，即係我會去 support 佢哋呢啲老師咯。咁嗰時開頭學都覺得好神奇噶，你會覺得哇，點解會學到噶？第一日上堂其實已經大家啲同學都有啲連結啊，感受到嘅。誒，你會覺得一齊學習嘅時候，嗰個能量場唔同啦。咁你係容易咗做到嘅，因為始終有人街住啦。咁翻到屋企做，其實真係要透過練習噶。誒，你問我自己有時做下啲全身體驗班啦，大部分同學喺當場一定都差唔多。我暫時試過上堂都係90%做得到嘅。咁但係當然 message 多多少少就真係要睇嗰個人佢個感受啊，同埋佢自己夠唔夠專注啦。咁其實每一樣嘢都唔係一學就識，一定係透過練習咯。咁我自己全心真係嗰時係擺低咗，跟住就走去學音叉咯。因為嗯我想治療身體，同埋我覺得好難啊，好似又懶啦，有時想唔練習啦。但係原來學完之後，你知道好多原理之後咧，慢慢透過學咗唔同嘅治療方式啦，你個人慢慢提升嘅時候，其實全身嘅技術都會越嚟越提升咯。係啦，咁啊，有即係可能有個少少分享啦，簡單有啲 case 都幾有趣噶。嗰時我都成日即係會做下練習啦，有時都幫人接下症。咁我自己唔係最叻係喺對話嘅，因為有啲同學學完咧最叻就係不斷對話。我自己第一樣最強咧就係 sense 個身體嘅，嗯我係個身體嘅連結係最快感受到佢哋身體邊度唔舒服，咁所以我就行療愈嗰條路就唔係主力行全身嘅。但係得意嘅就係，即係可能而家我都冇數幾多年啦，可能拍完之後我都要數下先。跟住咧，反而而家有時係會突然之間有一下 message，咦？反而而家嗰種係仲會覺得係更加準確咯。即係相對以前覺得，我強求一定要去練，一定要去做嘅時候，反而會死啦，係咪真嘅？有一個神奇喎，我嗰時唔信自己噶，都真係，就算嗰時收費人哋做啦，做完我都覺得係咪真噶？咁咧有隻狗就同我講話，主人問呢個問題好簡單，中意去邊度玩啊？其實90%主人都中意問呢啲嘢啊。咁其實我自己好唔中意問呢啲嘢，我成日覺得你係主人，你唔知你問人哋點解會咁搞笑咧？即係我成日覺得好多嘢其實作為主人唔使問第三方，其實應該都要知咯。咁但係冇嘅，咁做得全心思，有啲嘢就要問。但係當然有時咧，有啲人問嘅嘢我會 reject 噶，我會同佢講，其實唔使問，你已經知答案噶，同埋我就咁，我已經答到你，我覺得你都唔需要俾錢問，我會推噶，我真係照答佢，但係我唔收佢錢咯，因為我覺得嗰啲唔係全心嚟嘅。咁講翻嗰個 case 啦，咁嗰時因為都有用一個優惠價接咗好多嘅嚟去做啦，即係做啲公益活動咁啦。跟住好搞笑，嗰個狗狗話中意去平洲，跟住我第一下撈一撈，點解佢會識嗰個地方叫平係咯，洲咧？嗯我心諗假嘅，我幻想出嚟嘅。咁我同主人講，佢中意搭船。我就話佢中意搭船去一個地方，我就唔敢直接講嗰個地方係平洲。嗯跟住之後我再同佢講啦，佢話係啊，佢好中意坐船噶，坐船嗰次係最興奮、最開心。我心諗，咁你唔多啲帶佢去嘅，你又知你又問嘅，咁可能主人好多時就係同我一樣咯，都會質疑自己咯。咁所嗯以佢哋會透過想喺動物全心思上邊問到一啲嘢去確認自己。咁跟住我再同佢講，其實佢第一下個答案咧係去平洲。佢話係啊，佢去過一次咋，但係佢覺得佢好中意嗰度，同埋我唔記得佢成個 case 係點啊。佢有形容翻話嗰次可能有啲特別嘅經歷，令到佢係好深印象。
但係我係覺得奇怪，點解一隻動物識話俾我聽嗰度係平洲啫？咁 suppose 佢唔知噶嘛，佢冇理由上船嘅時候識睇嗰個牌去平洲噶嘛。但係有時就係咁神奇，佢哋講到嘅嘢，你會覺得好不可思議啊！即係你想唔信自己，你都唔得咯。咁有另一個朋友仔就係隻狗狗有病啦，咁有病嘅時候都問下啊，佢身體有冇唔舒服啊？邊度唔舒服啊？我做啲咩可以幫到佢啊？我俾啲咩佢食，佢會中意食多啲，即係呢啲都係普遍主人會問嘅問題。咁同埋佢話醫生同佢講話佢喉嚨嗰度食到有啲問題，令佢食嘢好似爭少少啦。咁跟住我就幫佢問啦，問完之後咧，其實都 confirm 咗嗰個位置大約啦，因為我自己 feel 到喺喉嚨邊個位置，即係類似係由未到落到食到嘅，佢就會係喺喉嚨嘅上顎少少嘅位置。其實我形容唔到嗰個地方係乜嘢啊。咁跟住咧，嗰個主人就話啊，醫生都有提過，可能係軟腭組織嗰度有啲問題。咁跟住之後啦，再去睇翻醫生啦，再去對應翻，真係 confirm 咗係嗰個軟腭組織有啲問題，影響咗佢呼吸嘅。咁跟住我就會覺得，咦，都真係幾啱喎！即係我形容唔到，但係其實你嗰個軟腭組織真係喺喉嚨上少少啊，又似過我喺個口入邊，但係你又唔知嗰個位其實叫咩喎？但係你就 feel 到嗰度有啲唔舒服。咁原來啲嘢就係對應到，你就會覺得其實真係好多嘢你想唔信，但係其實冇得唔信咯，因為實證已經話咗俾你聽係咁樣咯。其實都幾好，因為你可以強喺 scan 佢哋嘅 body 個感覺上咧，咁你可以連埋其他嘅能量治療咁樣一次，即係你 scan 到，跟住同個即係同個毛孩話咗俾你知佢有啲咩地方唔妥，跟住再加埋你其他嘅能量治療，咁其實咪可以好即係相輔相成咯，大家都可以。係啊，即係反而你問我喺我做身體治療啊嗰啲情況嘅時候，其實呢一個即係感受身體強啲呢個天賦，我覺得係幫助好大噶。嗯，因為有時做動物傳心咧，問主人問嘅問題，其實可能太簡單啦。好我成日覺得好難，係啊。係啊，我就覺得其實你哋問嘅嘢太簡單，我就會去順便去感受下佢哋身體。反而我覺得身體層面嘅嘢都係比主人更加需要留意咯。咁佢哋問完嘢，我多數就會做埋 body scan 嘅。我 嗯。scan 完會同主人講嘅。如果有一啲真係嗰一下佢好唔舒服咧，我都唔會另外再同主人講話收錢做能量治療嘅。即係我覺得簡單嘅我幫你做埋啦，嗯。起碼最緊要係隻動物舒服咗咯。咁但係我會同翻佢講，究竟佢身體有咩問題，可能佢要 aware 翻，留意翻，去睇獸醫又好，做翻啲保健又好，或者真係之後再去做能量治療都好。但係呢樣嘢就真係需要主人去知道咯，因為有時可能身體嘅痛症啊，主人可能知道，但係佢未必會好確實感受到嗰個位置或者嗰個嚴重。咁呢樣我都會話翻俾主人聽咯。係，即係好似啲人咩風水佬呃你10年8年，你如果 scan 到嗰個身體某個地方，好似頭先講個喉嚨位咧，佢話其實佢做主人可以帶佢，即係有多啲 hints，佢唔使周圍揾，佢會固定咗，即係縮窄咗個部分，咁等佢去做 body check 啊，去見獸醫啊，都方便啲啊。係啊，呢樣真係都緊要噶，係啊，係啊。同係。埋有時有啲內臟嘅痛啊，或者感覺到嗰啲呼吸困難啊，或者覺得可能要好用力先唞到氣啊。咁其實好多時可能係心臟有事，但係你表面睇唔到噶嘛。咁主嗯。人可能又會有時以為係日常啲天氣轉變啊咁樣，咁我都會提醒翻，可能檢查一下會好啲咯。嗯，係啊，都好好啊，咁樣。我想都講講少少我自己，其實我都學咗好耐動物傳心，但我就冇乜點用嘅。咁頭先你講嘅對話啦，我就同你啱識，我就係對話人嚟嘅。嗯，就係即係 feel 身體啦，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，即係好多有啲就係畫面咯，有啲就好多畫面嘅，有啲係感受啦，有啲人係即係對於即係可能一 tune 到 connect 到佢就會 feel 到個動物嘅感受嘅，有啲就我有啲同我講好重嘅味覺啊、嗅覺嘅，即係有啊，有人試咧佢哋過啊。係有聞，咪淨聞到嗰啲嘢食味嘅，我就係對話嗰啲咯，係啊，我就冇乜畫面嘅，所以話如果你話阿 Jo 佢哋嗰啲咧係佢哋強揾走失嘅動物，因為佢哋個畫面性好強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
我畫面就要好 focus 咯，嗯身體就隨時都得，畫面就好多時係一下咯，你真係要 catch up 到嗰一下咯。而嗯家反而就變咗係好似好直覺地 channel 咯，即係嗯，你突然間講出嚟嗰句說話，你未必知道係即係你未必係見到佢覺得係佢講，但係咧你會感覺係不斷講嘅時候，你覺得嗰啲嘢係佢同主人講咯。而係，家嘅對話就會係咁啊，可以下次可以再分享多少少一啲係關於呢啲直覺對話嗰個感覺，因嗯為都好感動嘅。有時啲自己唔知喎，主人係啊。睇完就覺得好 touching 咯。好，我哋可以下一集講呢，因為直覺對話我都有一個好皮毛嘅例子，我哋喺下一集我講咗個皮毛嘅，就嚟好啊，一啲 touching 好啊，嘅嘢。好啊，好，我哋下集係啊，再嚟啦。好啦，好，拜拜拜。拜。